大家好，歡迎翻嚟到 channel。今日咧就係老婆翻嚟香港嘅第一日，而家喺荃灣。咁今日嘅行程咧就係荃灣掃街同埋食老婆最心心念念嘅新桂香園米線。咁而家就喺身後啦，我哋而家入去。喂，大家好，我哋而家咧喺新桂香園。咁老婆咧終於翻咗嚟啦。新桂香園咧就係我個人認為係最好食嘅米線鋪，佢個湯底超級好食，咁所以咧翻嚟香港就一定要食佢啦。我哋喺個位咧係超級逼夾嘅，OK。咁知點解咧？過咗疫情之後咧，佢都仲有嗰啲咁嘅板。咁喺呢度咧有6款唔同湯底，咁老婆就叫做雲南酸辣，咁我就叫做招牌酸麻辣。啲餸咧其實啲配料咧我都唔係好記得有啲咩嘢特別。咁啊總之我叫咗瘦腩肉啦，老婆咧就叫做芝士腸。2碗米線86蚊，因為陣間咧我哋仲要去掃街，咁所以咧我哋2碗咧就叫咗小米啊，就係咁樣啦。我諗住食咗個早餐，食咗5香肉丁米粉。陣間帶老婆翻屋企放下幾重先，睇下走嘅時候重嘅嘢都放。A few moments later，咁咧呢個就係腩肉招牌酸麻辣，都幾多腩肉喎，都有10零嚿。老婆就係叫食本貨芝士腸，但係芝士腸喺加拿大咧好珍貴，所以咧就要食下試試嘅湯啦，因為咧。桂香園嘅湯咧，就老婆覺得係最正嘅，酸麻辣，就係有酸有麻有辣，做到佢字面上嘅嘢，同埋香，一定好味過多倫多嘅所有嘅米線鋪啦，就係唔使問㗎啦。一試埋老婆個雲南酸辣，湯底一如既往咁好味。之後咧就試埋個腩肉啦，因為芝士腸咧應該唔使試啩。瘦腩肉就好普通啦。我哋食完咧就帶大家去掃街。咁咧我哋已經食完啦。咁啊，因為2個都叫咗小米，咁我個肚入邊咧都仲有啲空間隔離嘅呢間小廚美食。咁咧本身嚟咧就應該喺入邊嘅角落頭位嘅。咁咧就係被燒賣關注組譽為全港最好食嘅第2名。邊一間係第一咧？我哋就要揾揾啦。咁咧而家哇14蚊6粒嘅燒賣，試試佢。老婆就好叫辣啦，咁我哋試一試下原味算啦。但係14蚊6粒好貴。老婆話蒸到爛晒喎，但係我覺得咧呢啲先係好味嘅象徵，試一試佢啦。好普通嘅喎。係好普通嘅燒賣，再加甜豉油。你問我係比普通燒賣圓熟啲，但係你話係咪好有魚味咧？我覺得唔係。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好有可能啊，佢嘅嗰啲好味嘅功力咧喺佢嗰個辣油嗰度。我仲以為5蚊一條咁平啦，5蚊係初音。係。因為5蚊一條就超平啊嘛。又影住老婆啊，證據。老婆都冇戰利品。喂，大家好。咁咧雖然就話掃街啊，但係老婆話太飽都食唔落嘢，咁所以咧就去咗Donkey度繼續行街啦。咁但係咧我有啲頸渴，而家咧去買杯肥水飲下先。咁就近咧喺豆乳狂人嗰度咧就買一個豆乳奶蓋茶啦，咁但係咧原來佢附贈咗一串丸子嘅，但我唔想食，試下佢個豆乳奶茶先啦。咁上面奶蓋咧勁濃，咁啊插個飲管飲下下邊先。下面就係豆乳啦，同埋好多珍珠。我原本以為冇珍珠先叫。下面就有西米、塞茶，應該叫我順豆乳算。費盡92苦之後咧，終於開到丸子盒啊！咁啊，雖然好飽啊，都試一試佢啦。就係奶蓋加啲湯咁嘅味道咯。喂，大家好，咁咧我哋已經嚟到呢個路德圍嘅邊皮咧，就食呢個芝麻糊雪糕啊！咁但係咧，哇，勁多人啊！我哋排下隊先。哇，咁咧就前面排咗10幾個人咁樣啦。然之後老婆就喺度望緊貓。你諗住食咩㗎，老婆？芝麻雪糕咯，佢係食芝麻雪糕噶嘛。咁我哋就等一陣，之後接到雪糕再同大家講。終於咧買到呢個雪糕，咁就20幾蚊，28蚊啊28蚊。 28蚊係啦。咁呢張卡紙咧就可以自己拎1萬嘅就可以拎啦。你覺得你食一塊就可以唔使拎咧？但係而家食啦。其實佢啲芝麻味主要係來源喺啲黑色呢啲醬度咯。佢個雪糕係冇芝麻味嘅咯。簡單嚟講，日本嗰個芝麻雪糕好食啲。完。哇，到我試一試啦。黑色嗰啲咧就係芝麻糊嚟嘅，咁所以咧個芝麻糊可能好好食嘅呢度。佢個就咁純芝麻雪糕咧就唔係話真係好濃味，咁但係佢個芝麻糊嗰啲汁咧
就好重味嘅。哇結果都係雷聲大雨點小啊！我建議大家咧買芝麻糊，就係咁啦。下一間咁咧，啱啱食完個雪糕，老婆又要行翻10個圈、8個圈。但係我想講咧，老婆由1點鐘咧行咗1個圈咧，已經行到3點鐘先食到一個雪糕。咁唔知要食幾耐咧，先食到老婆自己排咗話要食嗰啲小食啦。咁咧，所以決定啊，就去惠康買支嘢飲先，因為個口好乾啊。啱啱咧就喺惠康買咗呢個11蚊嘅簽解茶。咁而家咧就買章魚小丸子啦。咁轉眼間咧已經有啦。咁咧叫咗呢個蟹子同明太子雙拼啊。咁啊，但係咧摸上手咧就唔係話好熱。我記得以前咧係即整嘅，咁咧而家就唔知係咪為追求快啊。咁插落去嘅時候咧，個外皮咧都幾硬淨。咁見到咧好大粒嘅章魚啦，個外皮係都仲叫做硬嘅，入邊咧就軟啦。咁章魚咧係足夠嘅，但係我嫌個粉漿咧有少少黏口，同埋佢又唔係即製啦。加上咧佢入邊呢個汁咧唔知點解好水啊，咁啊就黐唔住嗰個章魚燒啊。試埋呢個明太子啦，一啖食落去咧都係有啲熱嘅，都係同樣嘅問題。佢個粉咧比較張口，而且佢個醬咧比以前少咗好多，蓋過唔到佢嘅缺點啊！個汁咧太水啊，根本上黐唔到上去，有失水準。最後食咗2粒，感覺上咧佢個醬好似比以前鹹咗啲啦，同埋咧就係好飽，係咁。好啦，因為咧啱啱我老婆冇影到，我已經喺陳記魚蛋買咗10蚊嘅魚蛋，本身就係咁樣嘅咧。佢魚蛋同埋汁係分開喎，即係啱啱呢個係白烚魚蛋，再淋啲汁上去，意思佢醬汁就係靈魂，個汁始終都好食。老婆食唔食？好飽。因為老婆咧話掃街掃唔夠3間已經棄械投降，得翻我喺度食。食咗2個正餐啊！咁咧揀嚟個汁點咩都好食，就係咁樣。咁老婆咧其實有 plan 到要食呢個棟篤食燒賣嘅，一路行一路去棟篤食度買10蚊10粒燒賣，10蚊燒賣唔辣。咁呢個咧就係10蚊10粒嘅最抵食嘅燒賣，2年咧都冇加過價。咁啊試一試啊！咁記得一定要叫唔辣，唔辣先好食。係咪好食過嗰間小廚？個人認為係好食過小廚嘅，但係冇人講啊。除咗佢個醬汁係好食之外咧，其實佢個燒賣咧都係有多啲魚味。試下用呢個燒賣點啱啱個陳記魚蛋啊！陳記魚蛋成棟篤食燒賣唔係咁夾，有啲過甜，證明咗咧陳記魚蛋汁都係配陳皮魚蛋先好食。咁咧揀嚟個汁點咩都好食，就係咁樣。好啦，咁咧掃街咧應該就係咁多啦。咁夜晚咧就要食一品雞煲，陣間見。A few hours later. 喂，大家好，咁咧我哋已經嚟到一品雞煲啊！大家見到我呢個特大凍檸茶就知道我哋嚟咗一品雞煲啦。聽講呢個係唯一香港納斯達克上市嘅公司啊！講翻啊，今日係星期六嘅7點幾，咁理論上應該好多人嘅，但係我哋咧等都唔使等啦，入咗嚟啦。啱啱咧就 QR code 落咗單，等雞嚟到咧就知道個味道有冇變到啦。咁啊，終於等到佢啦。咁本身咧應該有個人嚟搞嘅，咁但係咧我哋見到節掣窿啦，咁啊自己搞。這是2年都未食過嘅一品雞煲啊！你問有冇記憶中嘅味道啊？記憶中好辣。係啊，記憶中唔夠辣呢個，記憶中咧好似再香啲，可能同個辣度有關。一咬啲香料咧，嗰個味道就翻嚟啦。咁雞煲咧就係越食越有味啊！始終佢呢個配方咧，目前未食到有任何雞煲可以超越到牛汁牛肉。正咁啊！雞煲時段結束，而家咧就打邊爐啦。所以今日咧一定要即刻落呢個索味嘅枝竹啊，炸枝竹。咁當然啊，仲有最重要嘅魚皮啊，索晒汁。要試先，我都覺得魚皮好食過響鈴。再飲一飲碗入邊嘅雞汁。正但肥，咁咧煲得差唔多咧，呢個炸枝咧就會索晒啲湯嘅味，煲得越耐索得越耐，正。咁啊食完啦，
咁4個人咧就食過700蚊啦。主要雞咧300幾蚊咧合理價錢嘅，配料咧就真係比較貴啦，幾乎咧差唔多50至60蚊一個配料咁樣，得幾片。我覺得呢個都係點解少人幫襯嘅原因嚟嘅。咁但係味道咧係真係好嘅。一煲食完啦，我哋聽日見。The next day. 大家好，歡迎翻嚟 This Channel。今日咧，我哋嚟呢個食爆深水埗啊！第一站我哋嚟到呢個公華豆品廠入批。接住落嚟嗰幾間小店呢，我哋之前都拍過片，但老婆最中意呢就係去深水埗啦，所以翻嚟呢一定要再食。咁我哋依家咧就去咗，應該係新鋪位嚟嘅。咁因為我哋上年食咧就喺舊鋪嗰度啦。咁呢一個新鋪咧，佢就要自己落單啦。然之後跟住咧就最低要求咧就係每人要嗌餐單上面嘅一樣嘢食。咁我哋就分別嗌咗一個豆腐花啦，同一個3拼。咁咧都已經到咗啦。老公落咗超多糖啦。然之後跟住呢一個就係3拼，好逼啊！我覺得好似以前舊鋪坐得舒服啲，新鋪好逼啊！對面個靚妹仲係咁踢我隻腳。咁分別有豆泡啦，有魚腐啦，同埋有豆腐㗎。我記得有一樣嘢係麻麻地嘅啫，但係唔記得咗邊樣嘢。食下豆泡先。嗱，咁老公食豆泡咧，我就食魚腐啦。豆泡入邊咧，同市坊間嘅人一樣，喺入邊咧都係好綿密嘅豆腐。佢魚腐就係麻麻地一個啦，入邊好上。但係佢好快到咧，我以為佢唔熱咧，跟住佢就好熱咯。豆腐係滑嘅，而且咧唔會散。上面嗰啲魚肉咧就普通啦。好薄啊個魚肉。豆咧係 O K 嘅，但係佢啲魚肉就麻麻地啦。豆腐花咧就行滑捋捋個路線，所以豆味咧就唔算話好重。咁我哋咧就好快速咁食完呢一個嘅公和豆品啦。咁因為咧依家坐得超級逼啦，所以咧都諗住快快脆脆食完就算啦。咁味道就同上當年一樣嘅。咁依家咧就出發去下一間合益泰。咁聽聞合益泰依家咧就全新嘅裝修啦。咁咧希望咧就唔使再企喺條後巷度食啦。咁我哋依家嚟到呢一個合益泰，咁雖然話係新裝修，但係其實都係舊鋪嘅位置嚟嘅。咁咧佢應該係就係裝修咗入邊有位坐啦，但係入邊咧其實都爆棚，所以我哋都係要被逼喺後巷嗰度食㗎。咁依家就要排隊啦。好，唔該。佢個腸粉咧就一啲長一啲短，然之後跟住燒賣係額外一個位置拎過嚟嘅，咁所以啲燒賣咧就冇乜汁，因為佢係飲晒啲汁喺腸粉度先。都係滑捋捋。個燒賣好有魚味嘅，但係我依由10蚊4條變成咗10蚊3條，份量方面就冇以前咁多，就咁啦。係啦，嚟咗呢個新龍餅家，就每次我嚟深水埗一定要食嘅一間鋪頭。咁今次咧就唔買紅豆糕啦，就買缽仔糕。酸滑甜，啱啱好。因為之前食過另一間咩坤香啊定啲坤記嗰間就好甜嘅，呢個就唔甜。佢冇紅豆糕咁易爛，佢實啲。紅豆糕上次食過咧就係一咬就散，咁缽仔糕就實啲啲啦。大啖好滿足啊！我哋而家嚟到西九 Food Court 食新後邊呢間雪糕達人啊，咁咧佢嘅椰子味雪糕咧就係我覺得最好食嘅，咁所以依家就去食啦。雪糕13蚊4小球，16蚊5小球，味道方面咧都有好多選擇，而且好多口味咧都係好特別噶。椰子味係好椰子味，又唔係椰絲椰子味。然之後呢個咧就係朱古力，唔好食。佢個朱古力 M 好似雀巢，但係又冇咁苦喎。因為佢呢個雙重朱古力 suppose 你應該會覺得係有啲苦啲咁樣，但係又唔係好苦啫喎，同雀巢差唔多喎。所以都係椰子最好食啦。咁咧下一間咧，如無意外咧應該係劉心記嚟嘅。咁因為咧諗住去食嘅時候好多人排隊，所以我哋就決定食其他嘢先。所以陣間可能下午茶時段咧，劉心記冇咁多人咧，我哋就翻過去啦。搞笑咩部嘢？因為如果你係揀一啲咧冇醬嘅嘢啦，即係好似獅子狗啦、粟米啦，冇醬嘅喎，選擇配料麵飲品，俾錢出口同埋自己碌，自己加入醬料。咁醬料喺邊咧？佢有醬料嘅咩？有喎，嗱，米線佢有醬料嘅，但係好過唔得。我當全個辣咯，咪咯，咁咪冇咗冷撈撈嗰種特色咯。買2包。5蚊一局啦，我覺得係夾唔到喎。試下點知咧？
我一隻翅係有機會夾到我喎，佢全部都好遠喎。呢隻啦，嗱，你有冇錢啊狗？佢得5秒嘅啫喎。有喐啦，即係你覺得有機會嘛？撩下會出嚟。咁你要再試嘛？試下咯。但佢得5秒啫喎。撩佢出嚟。冇啦。佢得5秒㗎咋，老公。嗱，越嚟越後咧。好啦，好啦。呢個就闊啲，我有咖啡貓。而家啲人識唔識咖啡貓嘅咧？呢個係貓，佢全部都係貓，就好細粒啫喎隻蛋。係。又係紅色嘅，你再扭啦，我撳。係，咁而家西九咧，除咗8樓係有 food court 咧，6樓咧佢都有 food court 嘅，咁都有20幾間餐廳嘅，咁好似話咧4樓都有嘅。行完一輪，結果我翻嚟留心見冇人排隊，入去。今日咧星期日3差唔多4點鐘先至唔需要等位，但係入到嚟咧都係滿咗。咁老婆咧而家就拎咗佢最愛嘅葉蘿蔔，呢度嘅葉蘿蔔咧理論上咧就係任拎嘅。咁我哋咧另外就叫咗個招牌正水餃，呢度嘅水餃咧就係鳳城水餃嚟嘅。另外咧就叫咗個蝦子牛筋牛腩撈麵。好啦，食下個葉蘿蔔入味先，係有心機葉蘿蔔，抽乾水分咧先再醃。呢個咧就係正水餃啦，好似得5粒。牛筋牛腩撈麵咧都到咗啦，佢咧好多蝦子喎，然之後咧佢嗰個牛筋咧睇落去咧都已經淋晒，見唔見到？彈下彈下，飲下呢個老婆話用嚟噴小姨嘅湯。兩個湯咧唔一樣味，呢個撈麵嘅湯咧個蝦子味重好多，係肉眼可見嘅蝦子，個麵味去到脆，但係爽嘅，咁亦都冇鹼水嘅，正是好出名嘅鳳城水餃啦，好大粒，我覺得5粒就真係。一隻入邊咧，起碼有3隻蝦，然之後咧有木須啦，同埋有筍嘅。咁但係老婆唔食筍咧，唔知點解咁中意食呢個水餃。因為佢個筍味冇咁出，比起其他鋪頭嚟講，同埋佢冇鹼水味，同埋呢兩隻蝦夠大隻啊嘛。食埋個凍嘅有嘅牛筋，黏口香，喺個味道差少少，個人就重口味少少。再食埋個牛腩啦，牛腩咧都唔黐牙，鹹少少比較好。邊度嘅蝦子撈麵咧，同出邊嘅最重大名咧，佢係連蠔油都冇落。雖然係58蚊，但係完全唔覺得貴咯。我覺得係仲有啲平添。以呢個市價，咁不公正地咧，你食到最尾咧，唔知係咪佢底入邊嗰啲麵水佢有啲鹼水味。咁我哋食完呢餐咧，應該仲有一餐甜品，睇下食唔食得落啦。好，依家咧就試埋呢一個雪糕。咁呢間雪糕鋪咧係喺呢個西九龍中心6樓好多年㗎啦。咁呢一個我特濃朱古力口味咧，就係之前被譽為係咩平價高啲化雪糕，佢係好苦嘅朱古力味，比起頭先我哋上面 food court 嗰個雙重朱古力係更加苦啲嘅。大概個濃度咧係75至80% 嘅黑朱古力嘅味道。咁佢可以揀杯或者揀桶，咁但因為我哋食得好飽，可以食桶咧。所以就嗌杯，但係佢個桶咧好似都唔係啲咩朱古力桶嚟，都係普通窩夫桶。細 size 就26蚊，大 size 28蚊。所以正常人咧應該係嗌大 size 嘅。咁但係我哋因為太飽，細 size 就夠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深水埗最後一站，今晚就會返荃灣食片皮鴨。A few hours later. 喂，大家好，咁咧我哋已經喺美中鴨子啦，而家咧係做緊個優惠，北京烤鴨一隻或者半隻咧係可以半價嘅，咁啊，所以咧我哋而家就睇下叫啲乜嘢，咁咧我哋咧就已經叫咗個8人優惠餐1880蚊，咁咧主要咧就係有一條魚啦，同埋一隻北京填鴨嘅，
咁唔夠咧，你就到時再散叫啦。3小碟就嚟咗先啦。咁泡芙啦、蒜泥白肉啦同埋海蜇咧就到咗啦。先試咧泡芙，醬汁味好重，咁成粒泡芙咧都有味道嘅。然之後試下老婆最愛嘅海蜇啦，你咩最愛？呢個咧真係㗎，冇得食㗎嘛。係厚實嘅海蜇，調味啱啱好冇過火。佢係咩海蜇嚟嘅？應該係蘿蔔絲海蜇。已經有麻油味嘅，不過唔係話好重啫。最後就係蒜泥白肉啦，就係普通嘅蒜泥白肉汁，個肉咧就稍為厚啲。咁呢個咧就叫方魚末炒肉大嘅，就係彩椒炒帶子。我覺得咧就爭嗰啲 XO 醬啊，第一樣嘢係，但係完全食唔到佢嗰個有咩方魚末，任何魚味食唔到。個沙鍋雲吞鴨湯咧就已經到咗啦，咁咧就分到均勻嘅，一嚿鴨，一個雲吞，一嚿菜。湯咧有鴨味，煲湯個鴨冇任何味道，但係係蛋白質可以食下。原來咧有2隻雲吞嘅，入邊就係豬肉雲吞咯，麻麻地。試下個松子黃魚，子黃魚，但係點解冇夾啲松子俾我？松子係個名嚟㗎，松子係呢啲一粒粒呢啲叫松子啊！係咩？係啊，係喎。松子好食咩？俾你食啊！外皮咧就仲脆嘅，個魚都還 OK，但係我覺得咧個汁咧好似仲差啲味。有啲泥味喎啲魚。係咩？少少嘅泥味同少少嘅異味啦，唔知係咪冰鮮啦定係點樣啦？見個魚咧表現麻麻地，魚本身有啲泥味，有少少腥味，然之後個汁咧唔夠味嘅。咁食到一半咧，條魚咧仲有骨嘅添。整呢個魚嘅師傅咧嘅功力就有待進步啦。咁而家我哋咧就開始食呢個片皮鴨啦。咁你要自己包定係我幫你包啊？我要食茶快餐。鴨油喺你個口裏邊爆出嚟，同埋佢呢度咧鴨肉還鴨肉，鴨皮還鴨皮。咁我個人咧就好中意呢個片法，咁所以就可以享受好多呢個片皮鴨嘅樂趣啊！一嚿入邊有鴨肉有鴨皮嘅話，佢就做唔到個油香爆發出嚟。但係咧，唯一美中不足咧就係呢塊皮啊，佢下邊冇個爐蒸住，好快咧就會凍。翡翠包汁燴花膠。咁喺我觀眾食緊呢個片皮鴨嘅時候咧，就當我食呢一個花膠扒啦。花膠扒咧同手板大隻啊，同埋佢都幾厚身嘅。我花膠扒有啲腥，因為佢有腥味就係佢本身嗰個汁咧都唔係好夠味嘅。可能係鰻魚膠或者鱈魚膠嘅嗰種味，但係未去到話腥嘅地步嘅，唔係話咁靚啫。呢啲咁嘅下架咧，其實應該要燜耐少少入味啲咧，咁重嗰個海味味，勁大個北京炒拉麵啊！至少係啱啱嘅嗰啲碟頭嘅2倍，呢個咧就已經係夾完嘅份量啦。老婆咧就已經收咗工啦，你試下。味道係好嘅，都係有彈性，幾好味。小籠包都嚟埋啦，好大粒喎，但係係大籠包喎，呢個係睇落去咧，佢又唔透嘅。咁我嚟啦，個皮就算唔上好薄，汁咧的而且確係多，同埋個肉味咧都幾濃，唔錯唔錯。咁呢個咧就係桂花拉糕啊，我就食完一隻角仔，佢係一嚿糯米嚟嘅，又係一嚿粉。你食唔食？唔食啊！但係你好想食喎個樣。桂花糖好甜。咁你食唔食？如果好中意食日本丸子咧，就會好中意食呢個啊，因為個糯米咧係夠煙韌，上面個桂花糖咧係好甜嘅，係重桂花味嘅。總體嚟講咧係唔錯嘅個甜品，但係就會飽肚。7個人就食咗2500蚊啦，同埋佢俾咗2張 coupon我哋。縱觀成晚咧就有2個菜做得比較差，其他咧都係 above average。佢咧就係片皮鴨個片法咧好啱我哋河車啊！咁我哋咧都係食得好開心嘅。咁咧平均咧就係360蚊一個人，包括所有嘢。咁咧又有前菜，跟住後咧仲打包走添。咁所以有服務，即係不斷咁會問你要啲乜嘢啦，然之後幫你斟茶啦。聽日咧我哋就會喺一個葵芳掃街，聽日見。The next day. 喂，大家好，咁咧我哋已經嚟到葵涌廣場啊，咁啊2年冇見咧，有啲鋪頭都閂咗嘅，譬如老婆嗰陣食嘅又一擊咧就閂咗，咁咧但係咧喺2樓又發覺有第2間咧又係食呢個可麗餅嘅，係啦，咁啊張燕無雙咧由2樓咧搬咗上3樓，咁啊都有好多唔同。
3樓嘅呢個美食區咧，以前咧就全部都開，而家咧執剩幾間。咁取而代之咧就係好多嘅公仔鋪啦。雖然以前都有咁嘅趨勢嘅，但係而家係已經實行咗。咁我哋咧而家就食老婆已經喺香港搜集咗資料嘅嗰幾間啦。第一間咧就係食蝦湯先嘅。蝦湯有2間，我 book mark 咗一間宇治，另一間係咩西村啊定川西？我哋揾唔到咩川西，我哋就係見到呢一個宇治。先食呢個宇治蝦湯。老婆今日要食幾多間鋪頭啊？食晒 book mark 咗嘅嘢。咁一堆櫻花蝦喺面頭啦，咁4隻剝咗殼嘅蝦，有少少娃娃菜啦，粗粉絲，仲係一嚿嘅粗粉絲。依家試下個湯先，有蒜頭味，然之後跟住好似番茄味咁樣樣，我覺得蝦味唔係好出，唔知點解仲好酸酸地，我覺得番茄蒜頭湯咁樣樣，好似啊微暖咯，入口溫度。個粉絲都幾熟湯，佢個湯咧好重香料嗰啲味，少少酸酸地啦，然之後亦都有酸頭味啦。但係咧主要嘅蝦味咧唔係話好重，甚至咧我覺得喺屋企攞啲蝦乾煮嘅蝦味咧，仲可能同落去整體嚟講咧係好食嘅，但係就唔好期望話好濃蝦味啦。一蝦拉麵嘅蝦湯係會濃味啲咯，佢隻蝦係剝咗殼啦。剝淨個頭啦，咁但係佢後邊嗰啲全部剝晒㗎啦，已經即係唔係新鮮嗰啲好彈牙嘅蝦，但係亦都未至於話係梅淋淋嗰種蝦嚟，但係又冇雪藏味，所以又應該又唔似急凍蝦。感覺上係基圍蝦。呢個底度有豆腐，份量都幾大，一個人食咧應該就會飽啦。覺得60蚊還好啦，唔算話好貴。如果佢有4隻蝦嚟講，下一間見。第2站我哋又嚟到章魚無雙啊！咁同琴日一樣咧，叫咗個明太子同埋蟹子嘅雙拼啊。呢一間嘅蟹子係特別啲嘅，佢有綠色嘅蟹子。老婆食咗一粒咧就陣亡啦，好熱啦。咁咧我就先食呢個紅色蟹子嘅章魚小丸子。咁我記得咧章魚無雙佢嘅特別之處咧就係佢入邊有一整隻嘅小章魚嘅，睇下而家係咪咁樣先。佢變翻大章魚腳啦，以前咧係一細隻小章魚嘅，我記得係上面嗰啲料咧就明顯比八張分咧多好多，而且嗰個粉咧都係唔張口嘅，好食。咁我試埋呢個綠色蟹子嘅章魚丸啦，知有冇分別咧？綠色蟹子嘅華沙比色素問題，個味道好似係冇分別嘅。章魚無雙食完啦，我哋下一間再見。第3間咧，我就嚟到3樓嘅川遊啊，就食埋最 friend 嘅蝦湯啦。蝦湯分別有普通蝦湯同升級蝦湯，咁分別就係多隻蛋啦，同埋多隻蝦。咁我哋就係嗌咗呢個升級得蝦湯，但我哋咧就為咗食多啲嘢，所以就唔要麵啊。咁價錢係一樣。呢個咧佢係即刻煮嘅，所以係超級之熱啦。咁你見到咧佢油同蝦係分開晒。我覺得蝦油咧先至係有濃蝦味嘅重點，通常咧會濃過啱啱嗰個。剝咗殼嘅冇頭蝦，但係就比較細隻咯。呢個蝦有5隻嘅，足5隻嘅。咁就溏心蛋啦同豆腐啦，係啦。咁喺上面嘅櫻花蝦好似比啱啱嗰間少啲。櫻花蝦就少啲，咁就試下試先啦。佢呢個嘅蝦味係真係濃啲嘅，蝦湯味濃啲，真係有啲似係拉麵鋪嗰啲蝦湯，但不過冇咁濃，稀少少嘅。咁就試下佢個蝦啦，係有蝦味嘅蝦。因為其實咧，佢個蝦咧，佢都戒晒腸嘅啦，已經。咁試埋溏心蛋先，溏心蛋就差啲，佢係食得好香嘅蛋黃味，就唔算好甜咯。我收貨。咁我講試下啦。個蝦味的而且確係重啲嘅，呢個就係煉咗蝦油同冇煉蝦油嘅分別，純粹係差個乳化過程。因為呢個咧係急凍嘅海蝦，啱嗰個就係兩隻基圍蝦，咁所以呢個咧就要湯肚。都冇乜好講啦，我哋食完之後下一間。順帶一提咧，佢呢一張台有啲矮咧，老公係咁樣烏起腦食噶咯，我就啱啱好。如果老公企直咗係食唔到碗嘢嘅。180嘅早餐。咁下一間咧，我哋就揀咗百味嘅冷麵啊，咁啊叫咗8包，總共咧40蚊。咁鹹嘅，比回憶中鹹。但其實我就叫咗多蒜多辣，我冇叫佢多鹹。我係100%香港原味道。佢好似少咗張紙巾，佢下邊咧少咗張紙巾墊住咯。佢辣醬本身梗係鹹味，所以你叫多辣咧就變成多鹹啊都係。但係同回憶中味道差唔係好遠。係啦，之後咧就係甜品時間，陣間見一個葡撻啦，唔該。好啦，咁咧啱啱咧，因為路過聞到好香嘅牛油酥皮味，就買咗個葡撻。好啦，咁咧其實就細細一個。盛惠8蚊。點解有興趣食葡撻咧？就因為 KFC 葡撻咧，相傳已經換咗供應商，變得唔好食啦。咁所以咧，我哋就試下野生出現嘅葡撻好唔好食啦。咁但係咧，即係比起以前記憶中 KFC 咧，都係差啲。佢個酥皮咧係酥嘅，但係咧多啲硬。個蛋咧都 OK嘅，但係比起 KFC 就係差咗啲嘢，唔知差啲乜嘢。唔熱㗎嘛，一啖咬得晒㗎嘛。蛋香味唔夠，就係咁啊！
咁依家咧就去食 pancake。好啦，咁我哋依家咧就去買咗一間新嘅 pancake 鋪，咁咧就揀咗提子味嘅可麗餅。咁我哋就唔要雪糕嘅，咁所以就全部一定係忌廉嚟㗎啦。但係感覺上個 pancake 好似好細個。好啊！點樣食咧？佢係咪可以撕開呢塊嘢㗎？陣間先撕。點樣嚼咧？無從入口添死啦！係啊，忌廉係好流嘅忌廉嚟嘅，佢唔係嗰啲好日本嗰啲蛋糕忌廉，咪好輕盈嗰啲咧。係啊，佢唔係嗰種，佢係嗰種重忌廉，係好流好飽嘅忌廉。原來你老公撕完塊嘢都係食唔到個皮啊，都係食唔到皮嘅喎。咁點搞嘅呢樣嘢？食到個皮啦，佢個皮就係以前許留山嗰隻芒果 pancake 嗰個皮咯，腍啤啤嘅 pancake 皮就咁樣樣啦。咁你唔好擺翻入去啦，咁你咪咁樣夾住佢咯。咁樣夾住。佢中間都仲有提子嘅，佢唔係有得面頭，佢中間都仲有提子。pancake 本身幾好味嘅，有彈性亦都有蛋味啊嘛，但係我只能夠講啊，設計失敗呢個，最主要係太多 cream 啦，同埋呢個紙盒咧設計好有缺陷啊，你都唔知點樣食落去。其實咧，我覺得呢個位咧先至比較好食。啱太多 cream 咧，根本就係食緊 cream 嘅味道。有啲朱古力醬喺底，40幾蚊 OK 啦。但係你話唔係好好食又唔係咯。食埋就去買嘢飲啦，然之後咧就去 shopping 啦。最後咧就係諗住買身後邊嘅上海灘啊。咁老公咧就係想要佢個咩芝芝芒芒喎。咁咧佢依家就排緊隊啦。好啦，咁咧我哋個杯芝芝芒芒咧已經到咗啦。老公話點解要飲呢一個芝芝芒芒咧？就因為喺加拿大咧就冇乜芒果味嘅飲品啊，咁所以佢就嚟呢度飲啦。雖然你好似印出嚟咁樣，其實唔係，呢個係下邊咧係沙冰，上面咧就係應該係奶蓋。飲下奶蓋先，好味嘅芝士奶蓋。我係飲完一啖之後咧，個杯都變晒啦。唔到任何嘢咯。咁奶蓋好冇得個沙北市啊？佢係鹹奶蓋嚟嘅，同 Starbucks 好唔同。Starbucks 係甜奶蓋，佢呢個係鹹奶蓋，但係佢係好厚實嘅奶蓋嚟嘅，水汪汪咯。點解我中意 Starbucks 奶蓋？就因為 Starbucks 奶蓋佢都唔係好水嗰隻嚟嘅。咁咧呢一個係 OK 嘅，但不過我普遍都係中意翻甜奶蓋多啲。如果佢係其他甜味道唔係芝士嘅話，應該我會中意多啲。好多間肥水鋪咧 ，even 你叫奶蓋咧，跟住佢係會封咗個封條，跟住你要吉飲筒落去，咁你根本上係飲唔到奶蓋。咁呢個咧佢就可以吉，亦都可以飲。咁試埋個沙冰，佢話新鮮芒果肉，但係點解我感覺上化學加拿大嗰啲化學芒果？佢個芒果味好稀喎。可能呢個就係鮮芒果嘅代價。可能係有溝水。我懷疑咧，下邊呢度咧係有啲新鮮芒果肉嘅，但係上面呢啲咧。可能就係糖漿嚟，都係下邊食到新鮮芒果嘅時候咧，就好明顯食得出有芒果味啦。咁咧，我哋咧而家就去行街。如果仲有時間咧，我哋就落樓下唱個人 K。A few hours later，夜晚我哋就嚟到灣仔呢一間東方小紫園食晚飯，係一間好出名嘅老字號齋鋪啊！咁我哋今晚就試試佢。咁咧，佢呢度咧都有套餐喎，全日供應添喎。咁啊，我哋目前咧4位咧就好似冇乜特別嘅嘢。感覺上呢個套餐咧就冇老婆中意食嘅齋，所以咧可能我哋都係散叫噶啦。咁我哋暫時咧就叫咗4碟嘢食啦，包括咧就係齋鹵味啦、芋頭魚、咕嚕肉同埋呢度叫法輪卷嘅嘢。咁啊，職員推介話入邊好多菜嘅，係啦咁樣。咁啊，陣間唔夠食再叫。齋鹵味咧就已經嚟咗啦。咁總共咧8款，齋鴨腎咧比較少啲。咁呢個係豆腐、豆乾啊豆乾，呢個係豆乾。咁齋叉燒就最多，我試試佢。齋鴨腎夠味得嚟唔太硬，幾好食。老婆就話酸齋唔夠酸，的而且確咧就唔係好夠酸。嗰個麵筋咧幾軟熟喎，蠔油齋。齋叉燒冇乜特別味道，齋叉燒咖喱齋，呢齋有驚喜喎，好重咖喱味喎。豆乾好滑，但係冇乜特別味道，有少少滷水嘅香味。素鵝個皮夠酥夠香。入邊夠滑，菠蘿咕嚕咧就到咗啦。咁但係咧睇落去炸嘅又唔似係猴頭菇，又唔似係素齋喎，似係
油炸鬼咁嘅物體，咪試試佢啦。咁咧好似話係豆腐嚟嘅，的而且確係豆腐，外皮咧就炸一嚿鬆脆，但係咧入邊個咬口就冇咬口可以，都係比較中意大豆纖維或者猴頭菇嘅咕嚕肉，再加上佢個汁唔夠酸。芋頭魚，口魚咧，因為樂公唔係咁中意食芋頭咧，所以佢就唔會停解呢嚿嘢嘅。佢有炸皮唔厚嘅，好薄身住咧，食落去好鬆快。咁個芋頭咧打晒泥㗎啦，佢唔會有嗰啲一粒粒嗰啲芋頭粒喺入邊嘅，咁佢好綿密嘅食落去，我覺得 OK。炸得幾好，但係好厚個芋泥，所以張口。但係中意食芋頭嘅人就中意食啦。咁呢個咧就叫做翡翠發龍卷啦，咁啊睇落去幾靚，裏邊咧係有白菜嘅，咁其實大部分咧係金菇嚟嘅，跟住有紅蘿蔔啦、白菜啦，特別簡單但係好食，咁啊嚟齊晒啦，睇下你仲會唔會再叫咧？咁咧就食完啦，最後咧就冇加餸嘅，咁啊叫咗4個餸啦，咁咧份量咧就係冇問題嘅，絕對係夠食噶啦。比較好食咧就個發龍卷啦，同埋芋頭魚嘅。咁至於齋滷味入邊咧，加上咖喱齋同埋素鵝咧係好食嘅，咕嚕肉咧就唔太建議，就係咁。我哋聽日屯門掃街見。Just this